嗰邊。我揸翻好先。我哋行錯路啊！我哋信 Apple 個箭嘴喎。冇啊，影下大家啫。大家而家揾到去餐廳，啱啱非常瘋狂咁嗱，又影咗貼紙相啦，又玩咗我又玩太鼓，又打氣剪球，仲有咩頭文字 D， 跟住我哋扭蛋扭咗勁多隻黑色貓出嚟。我扭蛋頭嗰兩隻都係扭晒支冰要嗰兩隻，跟住俾咗佢，到我自己扭唔到。佢跟住 Chris 又係扭黑色，跟住佢又塞嗰隻黑色俾我。扭黑色，冇人要黑色啊！啊！哇，好 racist 啊呢句，冇人要黑色。嗱 on camera。你呢啲唔好個 DI 我，係唔要黑色隻貓啫。係啊。好，依家我想問知唔知呢間餐廳叫咩名啊？我哋陣可能直接隻眼見到個名啊，喂，燒唔識啊，日文名。你幫我睇下，睇。貝出汁啊！貝出汁，好啊。貝出汁。係咯。先有。揾個 best of 香港。哇！而家好似冇咁熱喎，頭先好焗啊！頭先我哋係咪喺嗰邊拍啫？Eon 嗰邊拍啊你啊？我哋係另一邊嘅，可能拍。我哋拍咗 Eon 嗰邊。哦，呢度係啊，真係有啲似嘅。就 OK 嘅，幾得意。咦 Christy 未行好似，佢哋未行咩？佢哋好似扭緊蛋定唔知做咩，唔理佢啦。佢哋手機有數據有手機。咩話？哦，唔知啊。即係翻港啲。唔係，其實我哋如果住呢間酒店，真係可以喺呢度玩1-2日都得，淨係喺呢個區。但係就好似有啲 all inclusive 嗰啲 friend 啦，即係淨係喺酒店玩咯。哦，係啊，都開心啊！老實講。係啊。我上次表姐結婚咧，佢去咗巴厘島，跟住佢請晒啲人去啦，佢租咗成個 villa 唔係啊，唔止佢租咗幾個 villa 個度假村嗰啲，跟住我哋都淨係喺個入面玩，都冇出外面玩。其實係開心嘅。係啊。其實我覺得我哋喺我哋個 B&B 度玩都應該玩成。我哋係可以有買嘢翻，日日翻去食外賣啊。係啊。玩好耐。係啊，咁喺度吹水，玩都得。轉埋咗。咩出汁嗰間？邊間？係講緊貝出汁啊嘛。貝出汁。特嘅啲味。咩啊？我呢個好大啊！石鐵。哦，呢間啊呢度，度貝出汁。我哋未有位㗎啦。咦？佢哋喺入面喎。我哋分開坐係咪啊？死㗎啦，係。咁我哋出面。寫咗名啦。你哋出翻去先。哦，好啊。哦，好啊，你出嚟。好，我哋出嚟等位。